鳄鱼咩鳄鱼啊？一只龙舟嚟噶，用个齿轮就可以令到成个人物去活动嘅。将呢、這个你好大力打落去，咁跟住佢就会呢支旗就会飞出嚟，咁就代表你赢。或者係嘗試去探索創意科學咧，最重要嘅重點咧，唔係參加我哋嘅比賽，而係享受我哋嘅比賽。我見到咧今日大會嘅同事咧安排咗個環節咧，係大家翻入嚟嘅時候咧，可以去唔同嘅台嗰度去睇其他人嘅作品係咪？啊，你可以同佢互動啦，你可以問下佢點樣玩啦，你可以由知變到知啦，你可以分享你叻嘅嘢，都可以學其他人嚟。